好，呢一個化險為夷，化險為夷，讀一次。化險為夷。係啦，化呢個化係解轉化，將佢轉為第二樣嘢，轉化。OK。險就好簡單啦，危險啦，困難啦，難有危險嘅嘢啦，險阻嘅嘢啦，係咪？為就係轉成為跟住嗰樣嘢啊嘛。呢個開頭係化轉化啊嘛，轉化危險嘅嘢為夷。夷呢個字咧，你哋平時基本上係唔會點用到嘅。點樣可以記得佢咧？夷咧係解平坦嘅意思。有啲人就將佢夷為平地啊，咁嘅夷啊，就係用呢一個夷啦。呢個夷字咧，到讀音咧，就係人哋話有邊讀邊咧。如果加個女字邊咧，知唔知係咩字啊？似咩字啊？依嗰個依字啊嘛，係咪啊？夷呢個係夷，就係解平嘅意思。險咧通常就係險咗啦，就係高低起伏啦，係咪啊？咁即係話將危險轉成為平又解平安啊、平坦啊、安全嘅意思，係咪？好，我哋睇佢個注解。險係指險咗、危險，夷係平嘅意思，即係指平安，表示轉危為安。佢呢個就係另外，其實轉咧就啱啱講啦，轉係轉化嘅意思啦，危就係啱啱嗰個險字啦，危險啦，變成為平安個安。OK，化險為夷嘅意思就係轉危為安，係一模一樣啦。OK， 但係佢個成語就係用化險為夷，夷為平地嗰個夷，近義詞轉危為安啦。OK， 讀呢句。頑皮的弟弟爬上了梯子，幸好爸爸及時把他抱下來，才得以化險為夷。就係原本咧，佢一個小朋友自己爬上嗰啲梯嗰度係好危險，係咪啊？因為爹哋及時將佢抱落嚟，就將危險變成為平安冇事啦，將嗰個危險化解咗啦，明唔明白？好，跟住下一題呢度。小貓被困在大廈的簷篷上，消防員到場把它救出來，它才化險為夷。係啦，啱啦。